你第一次見呢個？我第一次見呢個三寶雜。三寶雜。係啊。呢個三寶雜咧，你唔知道嘅咩？佢係廣東三寶入邊，你知唔知有咩啊？陳皮。係。鹹腩。係。禾稈草。係。知唔知有咩用啊？梗係唔知啦。呢個係愛嚟煲湯啦，焗水都得。煲咩咧？可以煲蘋果、樹梨啊、南北杏加落去，一個素湯，或者加啲腰果栗子落去。咁如果焗水咧，就咁焗嚟飲啦，或者加啲蜜糖啦。咁佢係對咳啊、氣管唔好啊、捱夜啊都可以嘅。所以但係咧有分嘅喎，出邊咧市面上有啲三寶雜咧好平嘅喎。網上買好平喎，但係你有冇留意咧？你對比下啲顏色，因為我哋嘅陳皮咧係老身嘅陳皮咧，老身嘅陳皮咧先可以去到咁嘅顏色嘅。所以咧有時唔好貪平咯，你睇下係咪靚好多？嗰啲我哋個品牌做嘅嘢都好靚嘅嗰啲。喂，好得意喎！入邊有啲好似鹽咁嘅嘢嘅。啲鹽咧係因為愛嚟做，即係醃住佢，但係啲鹽唔係愛嚟食嘅。你但係你拎出嚟使唔使洗水咧？唔使嘅，直接拎出嚟就可以用嘅。嗯。係啦。應該非常之香嘅，冇香。呢個係啊，尤其是你哋開聲都好用嘅，係啦，即係咳啊，其實即係我哋呢兩隻咧都好好賣咯，檸檬糕同不過檸檬糕冇得煲湯啊嘛，三寶雜我嚟煲湯咯，所以呢個煲湯係非常好嘅，我嚟配料落去。即係又係素湯咁樣。係啦，兩個都係有陳皮嘅嘢嚟嘅。係啦。